其實我覺得學音樂係揾唔到錢嘅。我覺得係唔得咯，你覺得呢？應該唔得。我覺得都揾到嘅。覺得揾到。我哋可以學音樂揾到錢嘅。我覺得揾到錢咯。人哋填詞啊、作曲嗰啲啊，或者歌手，有時人哋會請佢幫手啦，咁佢都可以賺到錢嘅。都係可以去開表演嗰啲嘢咯。因為好受歡迎，所以應該好多人中意，所以應該會揾到錢。金錢唔可以攞嚟衡量，因為我知道我嘅興趣，我就會自己會走去學。唔係幾想咯。我想啊。可以嘅，可以考慮。可以話係想或者唔想，因為好矛盾咯。總之想。我大概係有諗過做呢個音樂家嘅。我都想做音樂家。我覺得吹樂器係一件好好嘅事情，亦都好有趣。有啲音樂天分。我覺得做音樂家呢，好型。音樂呢方面係一種藝術嚟嘅，我想將呢種藝術分享俾唔同人。因為我想將音樂呢份快樂可以傳俾其他人。哇 Warren 啊，啱先啲小朋友咧有一部分咧都係覺得咧原來咧學音樂係可以揾到食嘅。咁我都覺得佢哋真係可能係對揾幾多錢啊，或者係夠唔夠錢生活啊，可能呢一個佢哋未有咩好大嘅概念咯。咁我想問下咧，你父母又點樣去睇你用音樂去作為一個終身職業咧？其實咧，我喺屋企啦，或者甚至喺學校咧，成長嘅過程裏面，冇人同我講過咧，揾唔揾到食啊？你咪應該，喂，你有冇諗下讀邊行邊行啊？冇嘅。6歲之後做咗神童之後咧。音樂神童，我梗係讀音樂啦，係嘛？咁我16歲考入咗英國皇家音樂學院咧，仲有全數獎學金，所以咧完全冇人話喂去啦咁樣。咁所以我係讀到大學最尾嗰年咧，先至諗死啦。好似冇工可以揾嘅喎，讀音樂，即係唔係話咦我係見工冇嘅喎，靠自己去真係即係揾條生路出嚟嚇。讀音樂咧唔會揾唔到食嘅，但係即係揾幾多，同埋咧係。即係穩唔穩定嘅嗰個收入。係，我記得咧，你係咧曾經想轉行嘅喎。哇！我成日都想轉行，即係我有試過即係去讀business 啦，又讀 law 啦。咁其實最尾撈尾係興趣嘅，不過咧就係我係中意試好多唔同嘅嘢。其實喺音樂嘅範疇裏面咧，都有好多唔同嘅細啲嘅唔同做嘅工種嘅，即係包括演奏啦、教學啦。伴奏啦，講 talk show 啦，係嘛？即係好多嘢可以做嘅。外邊咧有啲人咧可能會覺得做音樂家係揾唔到食㗎啦，手停口停啊嘛，係咪啊？咁我就覺得其實有啲又唔係嘅喎，即係我哋今日咧請個嘉賓咧，佢係唔單止咧係用音樂去作為佢終身職業，佢仲可以揾到錢啊！仲好似揾好多添。我就真係要請教下佢點樣啦，因為佢嘅條音樂路咧又同好多人唔同嘅，所以咧我都想睇下佢條起跑線同埋嗰條跑道係點樣。歡迎嚟到音樂富翁10蚊雞嘅問題。鋼琴王子陳俊軒，佢嘅報酬最多嘅一次演出金額喺港幣啊 ，A 1蚊至到1000。B 1000至到1萬 ，C 1萬至到10萬 ，D 多到數唔到啊！好難講嘅嗱，因為尤其是音樂表演咧，有一樣嘢即係我明明個報酬應該係咁多，點知最後我收多過嗰個數喂，咁計咩？即係呢啲叫咩？tips 哇 tips 擺頂帽喺地下嗰啲，唔係擺頂帽喺度咁簡單，而係嗱我淨係睇呢度啊 A、B、C、D 嘅答案啦，即係本來咧係。即係可能本來係 B 嘅，但係到最後變咗 C 嘅，咁即係呢啲就好突出嘅一次。即係明明我話係收唔多錢嘅，點知跟住完咗啦，跟住佢就俾個利是你，咁我以為就係個報酬，咁咪袋住走。點解入去數下多咗好多倍？第一次聽，我收少咗又有，所以即係。Tips 呢樣嘢係幾開心嘅，係一個驚喜嚟嘅，即係已經收應得嘅報酬，跟住居然又可以再多啲嘅，咁所以你話最多一次嘅演出啦，一次我當唔係一個音樂劇或者演唱會彈10萬加埋晒，淨係計一次嘅，咁應該其實只不過係 C 嘅呢個答案。好，正確答案係 C。好，接住落嚟係第2題，都係10蚊雞嘅問題，都係同錢有關，同演出有關嘅，就係你冇收錢啊，即係義演嘅。最長嘅一次演出咧係幾長咧 ？A 0至2小時
B 2至4小時，C 4至6小時，D 長到計唔到。我會話俾你聽，個答案係 D， 長到計唔到。點解咧？我有一個 project 啦，我係幫一間學校，喺大澳啊，好遠嘅一間學校，咁有21個少數族裔。咁於是佢哋即係可能好多人都即係覺得佢未必係即係香港一般讀書好叻嘅，跟住就入去香港嘅大學咁樣。咁所以我就反而覺得如果佢讀書唔係佢哋嘅強項，或者可以用其他嘅，咁於是就攞我哋音樂呢樣嘢，咁就入去呢間學校就教佢哋唔單止音樂喎，因為我仲有一份工作，我係做呢個event management， 即係舞台啊、燈光啊、LED wall 工程啊，做導演嘅。咁所以入到去其實就係教佢哋唔單止淨係音樂，仲要教埋點樣做個幕後，跟住咧佢哋要自己去搞一場音樂會，即係幕前幕後都係佢哋。咁所以咁樣呢一個成件事不停咁樣入去同佢哋訓練啦，不停咁樣去做呢件事，仲要一做10年。哇！咁所以我就會話個答案應該係長到計唔到，但係亦都係其實亦都可以再加多句係最開心嘅一種演出之一。冇錯，你頭先第一題咧就講話你收多錢喎，同埋唔收錢喎，有咁多古仔可以分享，我哋一陣慢慢傾啊。好。我哋今集嘅音樂起跑線請到嘅嘉賓，哇，重量級啊！喺皇室嗰度請翻嚟，鋼琴王子陳俊軒 Phoebus， 亦都係我個師弟。或者咧，你首先講下你個音樂路係點樣？我音樂路首先就要過一條起跑線。你既然個節目名叫起跑線，所以我要講起跑線啊，唔係你諗嗰種起跑線，即係早啲學琴咪，而係好早嘅時候揾到一個偶像。嗱，因為以前冇乜咁多嘅娛樂啊，即係唔係話哇咁多卡通片啊，或者有咩遊戲機啊，哇又而家有 Marvel 就成咁樣睇，冇咁多偶像咧喺自己學校揾嘅。咁於是就揾到一個彈琴嘅時候好有型嘅，即係唔單止淨係迷到我啊，仲要迷埋我媽咪啦，最緊要係即係家長又迷，我個細路又迷，嗰個就係你彈琴。唔係話嗰時就係李偉安喺個琴下，哇！嗰時彈係即係真係非常之嗰種氣質咧，係點樣可以做到咧？係咪真係坐喺個琴就得咧？咁就係咁樣就開始咗坐喺個琴，即係其實成個鋼琴過程就係因為咁就阿媽就話：係全部要學鋼琴，好似李偉安咁樣就啱啦。真係估唔到喎！嗰陣時有咁嘅冬菇頭都可以做人偶像咁嚴重啊！因為嗰陣時又出好多報紙啦，哇！影嗰啲相好犀利啦！嗰陣時哇，媽咪就嗱呢個就神童啦，即係佢係介紹你介紹到好似你係佢個仔咯。哎呀，呢個神童啊，你得佢好，即係咁嘅樣。咁我其實聽到我都想係咁喎，咁但係當然冇啦。但係就開咗你做咗王子喎。咁點做王子嘅咧？呢啲叫做 marketing 啩，即係嗱，王子唔敢自己改嘅，呢啲一定係傳媒改。我係幾欣賞傳媒嘅，香港傳媒係好有創意，就係一路喺度改，跟住仲有一個最有創意就係呢個就係 A 貨的最佳位置，即係話我係 A 貨。李雲迪先至王子，咁於是全部就啱啦，唔好話係 A 貨，就叫佢本地土產鋼琴王子，咁就開始咗呢個咁樣嘅稱號。唔知點解嗌到依家，大家多數都即係傳媒一講我陳俊軒呢個名就會講，唔係講鋼琴家，唔係講咩就鋼琴王子啦。喂，咁都好啊，鋼琴王子咩歲數都做得啊嘛，我到而家都仲叫緊神童。咁其實你條音樂路又點嘅咧？你係咪讀音樂嘅咧？我同你一樣啦，聖保羅男女咁，所以係着重音樂呢樣嘢嘅。咁但係佢嗰度着重，反而就唔係我自己個人嗰樣嘢，就係因為彈好多嘅歌詠團啦、伴奏啊各方面。即係我諗由細到大都有呢一種好似音樂係一個又唔係職業嘅，不過係生活嘅日常啦。咁但係其實唔係一路想讀音樂嘅。我去到中學畢業，其實我選咗第二科先嘅，我選咗呢個生化學嘅。哇！咁因為我哋學校興理科啊嘛，冇錯，話讀文科就可能唔受，即係就係渣啲㗎啦。你唔係精英咁呢一種咁樣嘅薰陶底下，於是我又好容易俾人影響嘅。咁就所以就揀咗呢個生化學。不過一讀就知道好辛苦，覺得你即係好難會讀書，會覺得係嘥時間。明明讀書係好乖仔喎，應該個個都寫你，哇！真係勤力，我越讀我越覺得嘥時間。於是就成日想偷去練琴。咁就於是偷去咁樣練琴，就發現越彈就越中意之餘啦，亦都就係因為嗰陣時咁樣自己匿埋去彈下，就開始玩呢一個即興嘅音樂啦，即係唔跟譜啦，脫離份譜，中意彈乜就彈乜啦，跟住就會幻想如果李偉安佢會彈係點樣啦，即係好多嘅幻想加插落去呢一個練琴階段，於是就決定唔得啦，我頂唔順讀生化學冇可能，即係點樣捱多幾年。
試下轉音樂啦。咁於是我就選擇翻嚟香港中文大學，咁就音樂系嗰度就一路讀，就讀到畢業啦，就決定唔走啦，專一喺度讀晒佢。但係嗰陣時你有冇諗過咧，揾唔揾到食嘅咧？嗰陣時個個都話，即係唔係我爸爸媽媽喎？我爸爸媽媽話：你肯讀音樂啊，真係好啦！即係佢好想我讀，因為佢完全睇唔覺得我會搞得掂其他嗰啲嘢。但係反而其他身邊好多人都會同我講：唔好讀音樂啦。包括我喺加拿大嗰陣時學琴，我跟阿李金星教授，佢都話唔好學啊，學琴唔好嘥4年咩？學彈琴做乜啫？讀啲其他嘢，多啲知識，即係個個都咁樣勸。有啲係畢業係會失業㗎嘛。我係擔心呢樣嘢嘅。咁於是所以我就一開始就冇辦法要做一啲嘢。咁就係首先我就自薦去商場彈琴啦。呢個就係一開始最多人認識嘅。我係先去銅鑼灣啦，去完時代廣場，再派咗去呢個海港城嘅。咁就係咁樣去彈，咁就開咗個頭。一彈第一日，我已經有2張卡片，一張係迪士尼，一張係香港電台。迪士尼嗰個咧，係因為香港準備會開迪士尼樂園，咁所以其實前期有好多嘢要做嘅，即係要可能有個叫 Disney Channel，佢就開始要將即係擺啲節目去灌輸呢一個娛樂俾啲小朋友，咁就要翻譯翻做中文啦，又要揾人錄過啦，咁就係派張卡片叫我做呢樣嘢。咁啊，第二張就係香港電台，叫我去拍做演員。算啦，咩性本善啊嘛，咁啊去做演員，坐旅遊巴同好多阿啲佢哋一齊拍完咁啊走，就見到個導演同監製喺度拗緊，喂冇音樂喎，哎呀求其罐頭咪算咯，又罐頭，又成日都用嗰啲，咁冇 budget去請人做啊嘛，導演，俾我試下，我想試下未玩過啊嘛，我唔收錢都得㗎，你冇 budget 咁於是就開咗個頭。咁就開始咗做一啲配樂嘅工作，咁於是成件事就係咁樣，好似商場一個楞一個，慢慢楞埋一齊，就變咗一條音樂路啦。好似點知跟住就畢業啦，大學畢業搞掂啦嚇，因為我仲做埋電台嘅，自薦去咗呢個香港電台第4台，即係嗰陣時都曳嘅，我想去第4台，咁啊跟住話對唔住你冇經驗，咪又再回翻封信啊！喂，你香港得呢一個古典音樂台。如果你唔請我，我何來經驗？係咪？你一定要請我噶嘛？係咪？你真係請咗，咁就去做啦。咁即係加埋埋，我就想保證我畢業嘅時候唔好咁彷徨。點知就係03年就係沙士，咁跟住就乜嘢工都揾唔到啦。表演就停晒啦，即係去到咁樣。咁所以一而再再而三都幾唔好彩啊，或者係有啲崎嶇啦咁樣。但係喺呢條鋼琴王子路咧，我學到一樣嘢喎。就係真係咩都要去試，即係我哋去學音樂咧，細個可能彈肖邦啊、彈巴克啊，你出嚟畢業咧，其實你要做嘅嘢咧係遠係你細個讀書嗰陣時冇諗過要做嘅嘢嘅。我諗我同你今日都係即係做緊好多，我哋細個都唔會有諗住話我哋要即係去音樂學院嘅時候，學下點做 talk show 先係咪？係嘛？所以係好肯去學，同埋你自薦，我好欣賞呢樣嘢。其實咧真係要自己揾啲機會嘅。我覺得香港好多人都話音樂揾到食啊。咁我覺得其實我覺得係好揾到食嘅。唔好淨係問我，問好多嘅音樂人，即係佢哋都揾到食嘅話，點解咧？佢哋應該都會有一個共通點，就係開咗第一個頭。講流行音樂先啦，即係流行音樂好多人我想玩演唱會，我點樣可以玩到？其實冇所謂嘅，有人揾你做一個樂手，可能只係一個好小型嘅婚禮裡面嘅個樂手。佢話：呢啲我唔做啊！我想做演唱會，即係一抱住呢個咧，咁啊慘啦！佢就永遠都冇。但係佢做過一次咧，成 team 通常一合作過咧，好中意揾翻嚟嘅。咁於是就揾嚟揾去都係揾呢個，咁於是就大家揾咗，咁就於是遲早一個演唱會就揾你做，咁就發現咗其實而家香港樂手唔夠人添，即係佢哋更加需要個個都好忙，尤其是而家又即係咁多嘅音樂會啦、演唱會啦，哇非常之多，咁所以其實係有好多機會擺喺度，不過我諗始終如果係即係想新入行，我係真係好鼓勵係先踩咗隻腳入去試一次先，即係真係爭取呢啲機會。冇錯，其實真係一個演出就會帶到去下一個演出嘅。而如果你準備得唔好咧，其實我成日都同學生講嘅，你嚟 rehearsal 遲到咧，就可能已經令到你第時會失業㗎啦。即係人哋知道哇，約親佢都遲嘅，或者約親佢因為唔記得帶譜，唔記得帶呢樣嗰樣咧，咁唔會再揾你咯。所以係爭取機會，爭取曝光率，尤其係早期嘅，即係啱啱出嚟、啱啱畢業嘅學生。係唔好睇少，即係尤其是我最近演唱會啦，咁嗰啲鼓手係好勁，即係香港頂尖。
總言之，例如 call time 係晏晝1點鐘，其實夜晚先係 show 啫嘛，1點鐘都係去 set 下嘢。其實我早少少去諗住早啲食晏，我11點已經去到。佢哋幾個樂手有練緊鼓，即係其實個個都喺度練，即係秘密唔俾你知嘅啫。咁所以嗰種一分耕耘一分收穫又喺呢啲度，喺呢啲樂手專業嘅樂手度，其實係完全睇得到。嗱，現實咁講啦嚇，我同你都做咗人老豆啦，仔女話想讀音樂，你驚唔驚佢揾唔到錢先？嗱，首先我哋呢啲即係有音樂 training 好耐啦，咁所以其實有時一聽都知道，我就好清楚一聽，得啦，呢個我個女冇天分㗎啦，都係唔好搞嗰樣㗎啦。咁我就所以冇呢個憂慮。但係我係會支持佢嘅，我係非常鼓勵。如果你係要做呢樣嘢，我覺得其實行行都咁辛苦，我覺得冇乜分邊一行。咁而家佢話要做運動員添，唔係都一樣咁慘。但係大家我覺得都係 share 同一樣嘢，即係就係如果你無論你係做音樂人、音樂家或者運動員，喺呢一個階段，即係我哋仔女呢個階段，佢哋都係要有呢一個 discipline， 即係啦嗰種紀律啊、規律啊，變成一個習慣啊、責任感啊，即係我覺得呢一個已經係造就佢將來會係無論邊一範，我諗都有呢一個嘅習慣或者呢一種嘅性格，我諗會有幫助。呢個可轉移嘅一個技能啦，亦都其實我哋揾工咧、做嘢咧，金錢都唔係最重要，係咪？都係快樂。其實人生都係求快樂啫嘛。即係如果我哋開心嘅話，係啊，因為走埋一齊做音樂，有時可以唔講錢。講錢有一個麻煩嘅，即係好多人都唔知。中意彈琴咁，你一定好多人揾你，尤其是如果係12月啊，12月咧係最旺。哇！又多聖誕節啊，乜嘢都要揾你彈嘅咁樣。我講翻嗰陣時，我就係乜都想接啦，你要做啊嘛。咁但係太多啦，於是咧就好招積㗎。嗰陣時一開價就咁樣啦，五呢8000蚊，8000蚊，無論你要請我3分鐘3隻歌定係3個鐘，我都係收8000。哇！但係真係早5晚開工喎。咁哇，成個12月就係咁樣開工，真係好密。咁你諗下，係啦，好多錢。但係揾到好多錢嘅時候，其實到1月1號咧就好準時間，我係入翻醫院。因為一定係疲勞過度啦，咁啊冬天又好凍啦，即係例如有一次12月31號，我要喺沙田公園，佢搭咗個好高嘅台，要我扮音樂口擺個3個琴上高彈，佢又要轉到我邊啲風一吹，好凍啊！即係咁樣捱咗成粒鐘，咁所以一定病，一定肺炎啦。咁但係其實我瞓喺醫院嘅時候，我又回望翻我過去1個月，我可以一隻歌我都唔記得咗，我唔記得晒我啲表演做過啲乜嘢，我彈過啲乜嘢嘢。咁嗰一刻我就知道啦，唔可以咁樣彈落去。即係如果係為錢而咁樣彈，我好快身體唔得啦，加埋我興趣應該都燃燒盡。咁所以嗰一刻其實係點醒我自己，就以後唔可以咁樣啦。唔係話即係咩慈善嘅心，而係原來開咗個頭去即係做慈善嘅方式嚟到去做音樂。哇！嗰種成功感係好過頭先我講嗰個幾多錢跟住瞓喺醫院嗰個感覺好好多。所以呢個係就開咗呢個新嘅頭。所以咧，學音樂唔係諗錢嘅，其實係諗個心有冇嚟到一啲嘅富足啊！真係為心為中意音樂而去學音樂。多謝你，鋼琴王子今日嚟到我哋呢個節目。多謝我嘅偶像李偉安。多謝。Hello，阿 Ray， 多謝你嚟啊！唔使客氣。我想問下咧，你嚟我哋 MCF 教我哋啲學生咧，同你喺出邊教嘅學生咧，個收費大概我哋會唔會有一半啊？俾到？差唔多啦。差唔多啊？再少啲啦。再少啲啊？係。哦，咁點解你都會肯嚟教嘅？我覺得有啲人需要我哋幫嘅，咁有好多人覺得施比受更為有福啊嘛。當你真係去做嘅時候咧，你發覺你係賺咗。其實你賺咗啲咩咧？喺 MCF 賺咗好多擁躉。係啊，我啲 YouTube channel 好多 like。好多 like 係咪啊？哇！帶喺大賽上啊嘛，真係嚇。有啲細路上次排練同我講，佢話：唔玩音樂就見唔到蔡 Sir 啦。咁我哋覺得好感動㗎。其實佢係雖然係亂噏啊。同埋我哋啲小朋友真係佢哋有一啲咧係好想做音樂家，亦都好希望以後係從事音樂添。呢樣嘢我都覺得係好感動嘅，因為佢哋當然啦，佢哋對於呢個生活嘅嗰個嘅幾多錢嘅概念係冇乜嘢啦，但係佢起碼都中意音樂啦，同埋中意用音樂去作為佢哋嘅終身伴侶。其實我覺得佢哋最重要就係揾到自己興趣咯，即係好似我哋咁。我當初揀音樂，我都唔覺得音樂會賺到錢嘅，但係我拉琴、我指揮，我就會覺得開心嘅。如果你對以上嘅節目內容咧有任何嘅意見或者有任何嘅分享咧，可以嚟到我哋下面嘅呢個網址嗰度留言嘅。同埋最緊要嘅就係希望你可以有 like、subscribe 同埋撳下呢個鐘仔啊！
究竟鋼琴家出場嘅時候，隻手成日撳住個琴，有冇特別嘅意思嘅咧？其實我細個嘅時候，只不過見到之前嗰啲所有嘅鋼琴家都係咁做，我都跟住咁做，冇乜點樣去研究過。不過我諗下咧，可能係因為咧，所有其他樂器嘅演奏家咧，都會掂住佢個樂器啊，出場之前，喺佢哋拉奏之前咧，有啲接觸，咁可能就係因為咁咧，鋼琴家就中意撳住個琴嚟鞠躬。但係其實你中意撳咩，或者唔撳都得嘅。有啲人可能中意咁樣曲啦，有啲人中意撳住個琴凳都唔好嘅。所以咧，其實係冇特別嘅意思嘅。